晨啊咁多位，咁啊今日1月20號啦，而家差唔多3點，咁啊應承咗啲朋友3點會出片，咁啊係啊今日晏咗，咁晏咗反而好事啦，等我試行下啦，咁啊行即係做翻啲技術上嘅需要啦，行翻啲技術要行嘅嘢啦，咁啊係啦，同大家睇啦，咁恒指今朝仲有一 V 嘅，我自己淡倉走咗，係今朝仲有一嚿嘅，咁啊睇下佢夠唔夠到啦，咁但係行得越耐咧就越救唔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出咗啲幾細微嘅嘢咧，分鐘圖都出咗啲幾致命嘅嘢嘅，咁或者出咗啲 signal 啦，冇嘢肯定嘅都有，佢出咗啲 signal 話俾你知咧，佢唔係好得噶啦嚇。咁啊唔好得咧，咁啊之後點算咧？係啦，咁啊講過2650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位置嚟嘅，因為2650或者係啦都有句唔係一個點數嚟嘅，應該係一個區間嚟嘅，呢個區間啊。係呢個區間啦，佢一定要頂到嘅。咁佢頂到咧都係可以延續翻成個大型橫行一個升勢啦，一浪高於一浪又踩上去啦。咁但係如果穿咗咧，就變我自己會轉咗度睇佢一個繼續延續緊呢個橫行咯。咁個橫行會落翻底部噶啦。點解要落翻底部咧？因為呢啲全部就好似變咗假突，同之前一樣係一啲假突破咯。係啊，我自己睇個頂唔係272啊，係269。你見到呢啲全部喺度頂噶啦，1、2、3。呢啲先係頂，呢啲變咗假突破，因為好合理嘅。呢啲269係頂咧，即係上面嘅黃線係頂咧。咁你呢啲變咗假突破咯。咁你見到佢假突破，佢次次嘅結果都係要打翻落去。假突破就係跌翻落去，假突破就係跌翻落去，或者你會搏佢跌翻落個底度咯。係啊，你搏咯，同埋都爽㗎。你見佢呢啲咧，其實好爽。我好中意做假突破，你見佢一假完咧，好爽㗎，射落去㗎，佢做唔到 high 一 high 㗎，佢唔會殺到你㗎啦。淡倉係主導晒，佢唔會殺到你㗎。你一全部射落去嘅，佢最多平頭，好細微嘅平頭啦。但係你見到佢全部都係射落去㗎，好好做㗎。但係如果你係純粹踩咧，即係譬如我調翻轉幅圖嚟睇下，譬如佢個踩嘅動作咧，佢可以做一啲殺倉嘅動作，譬如咁樣踩之後咧，佢可以突然間整個撈一撈，即係叫做打橫撈一撈，但係咧之後佢又走去摸頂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有殺同冇殺嘅分別啦。咁我而家就之前都仲有得搏嘅，咁而家變咗就上，我就覺得佢係上面變咗殺啦，咁啊就落翻橫行啦，就一波好快啊，可能呢個禮拜先行完㗎啦。咁 anyways 啊，咁而家呢個位咧唔係好頂到啦，咁縮落去分鐘圖睇啦，係啦，今朝就走啦，因為今朝咧殺完或者佢會回測嘅，我覺得呢個位唔會咁樣一殺咧就完嘅。第二咧就係因為美股冇開㗎嘛，琴晚雖然期貨就射咗2日啦，咁其實都係嗰個位度頂住啦，係啦，咁。個意思就係你仲有最後一嚿嘅，我覺得咁啊真係 V 咗上嚟睇下佢去到邊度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又唔同，此時不同彼時啊！即係今朝咧仲有一嚿，而家就變咗越嚟越冇一嚿，因為你見到佢已經做咗個撈一撈㗎啦呢度，而且咧呢個撈一撈非常之核突啦。點解咧？條線歪咗，但係唔緊要啦嚇，睇得明㗎啦大家。因為我正常嗰個 high 咧，我自己睇應該要掂到呢度先，仲有得。呢啲嚟嘅，呢個頂，呢啲橫行頂部啊，之前嘅細型嘅，掂到呢個頂咧，先至叫做仲有啲，仲有得傾啊，仲有數講。但係你而家係求其一個頂已經頂到你咯，咁你就係啲 GG 啊，出咗撈一撈啦。咁啊都唔緊要嘅，睇下仲有冇得做倉啦嚇，即係藍線仲有冇幫手頂下嚇？呢2650 exactly 啊，2653呢度睇，但係我只係睇2650啦。呢個位咧係最後一次，你一定要踩到㗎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就冇力啦。咁其實呢幅圖咧係 delay 咗15分鐘嘅。咁如果睇 view time 咧，如果睇 view time 咧，啲位個粒數字嘅變得唔一樣嘅，即係變咗唔係2650嘅，變咗即係少咗呢個2617啦。但係大家明我咩意思㗎啦？好明顯有個而家呢個係之前嘅踩嘅位，但係已經踩唔到㗎啦。嚇，仲變咗阻力㗎啦，已經仲變咗阻力㗎啦，好明顯啊嘛。而家個 view time 已經變咗阻力，咁所以我之前成日講嘅，我今日都仲喺度諗，朝早仲會諗會唔會行到1212啊1啊2啊，睇下個2去到邊度啦。咁啊結果1之後就冇咗2啦，係啊。如果唔明咩叫1212嘅話，就麻煩要睇翻上一條片啦，係啦。因為我差唔多每日都講嘅，而且1212咧喺分鐘圖上面，無論側分鐘圖、小時圖甚至日線圖咧，都可以同一樣嘅 pattern 行同樣嘅嘢，只係個規模唔一樣啫。咁 anyways 啦，咁佢失敗咗啦，今日分鐘圖行唔到1212嘅，係咁啊好倉冇得做噶，即係除非
下晝而家仲有1個鐘頭收市啦，神秘的力量嘢推到去挑戰翻266幾嗰啲位啦，267即係今日個頂啦，挑戰翻啦，否則都弱啦，係啦。咁弱係咪要即刻做淡咧？我唔敢答你呢個問題啊，因為我自己做倉，即係呢個係我而家講嘅分析啦。但係做倉係完全另外一套系統同埋技巧嚟嘅。如果係做倉，我會縮到好細去做嘅，即係我會縮到小時圖之後見到呢啲 high，我藍線我當係博係頂，我就見到撈一撈咧，我呢啲做㗎啦。係，所以要做咧已經做咗，唔係我想買淡咧，突然之間就衝入去買我，即係所以啲朋友見到我就唔使走紅啦，因為我自己有自己嘅紀律同埋交易系統，所以唔係我交易系統嘅嘢咧，我就唔會去再搏嘅，即係除非係賭錢，即係有時身痕，攞幾千蚊嚟玩下賭下，咁可能有嘅咪由佢咯。咁但係如果真係一個正式嘅交易系統係要有 discipline 咯，係啊。你當翻工咁咯，即係你唔可以破啊！今日中意做乜就做乜咯，係啊。如果唔係會俾老細屌喎咁啊。係啦，anyway 真係講多咗啦。咁啊，恆指係啦，講完啦。總之而家要用50咧，就變咗個阻力位啦。係啊，咁啊得翻1粒鐘，我唔覺得企得翻上去。咁啊，所以今朝咧都仲有權見底，而家就係啦，真係樣衰係啦。咁啊冇啦，係啦，睇下佢嘅行落去啦。我講過啦，之後睇到個底，睇到去邊度就係251㗎啦，即係橫底部啦。咁啊，指示都出咗嚟㗎，就係藍線嗰位啦，係啦，265、251係個目標，而指示可以係用藍線呢個位嚟做指示嘅，或者上一格啦，係都好難挑戰到㗎啦，即係266幾，係啦，咁啊恆指講完㗎啦，非常之樣衰。咁其實都配合嘅，如果你踩翻251咧，變咗咧你個科指咧，今日講科指先啦，係啦，因為冇㗎啦，你兩邊都係炒科技股㗎啦，AI 嗰啲嘢。咁你見到啦，藍線就係之前講過嘅中軸啊嘛，係中軸嘅位置。咁你之前做一次殺倉嘅動作之後，就去摸頂啦，摸翻橫區嘅頂部啦，你見到黃線啦，係啦，摸翻橫區嘅頂部啦。咁但我就講過啦，你之前做過一次殺倉，你今日你可以最多踩一踩，但係踩完咧，你唔係再殺㗎啦。即係咩叫踩一踩咧？即係你真係可以掂一掂，因為你已經殺過咧，你可以掂一掂。你係可以，都唔係可以，你係正常會掂一掂添嘅，係可以合理嘅，即係咁樣殺完上踩嘭，呢個係非常之合理嘅手勢嚟嘅，之後破頂啊，破呢個橫區頂部，之後就行上一格，但係而家變咗咧，今日縮落去睇咧，殺完之後咧 V， 但係咧亦都同樣地啊，同恆指係一模一樣嘅，個圖唔一樣，但係個 concept 係一樣㗎。個 concept 亦都係一樣，係行唔到 high 一 high 㗎，係啊，一樣行唔到 high 一 high 嘅。咁啊，而家黃仲喺嗰個藍的線即係中軸度頂啦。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啦，藍線係重要區域嘅話，佢就唔應該度頂啦，係應該殺完 V。我成日都講，你要 V 要逆轉，你就係殺完 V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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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，殺完 V 呢啲殺完，今朝都仲話殺完可以 V， 但係咁你 V 下你又摸唔到一個 high high 嘅時候，咁你露餡咯，啊呢啲叫露餡咯，係。咁你睇下你個 low 做到邊度咯，係啊。咁係咯，恆指講完㗎啦，亦都好清晰我個 concept 咩點㗎啦。咁啊睇埋納指，納指雖然琴晚冇開啦，咁但係都要睇嘅，都睇下佢俾啲咩位你做。咁啊，我自己講過想去升翻黃線附近嘅位去做倉啦，咁但係係啦，好似唔係好俾啦嚇。咁我就唔係啦，總之納指我唔講點樣做倉噶啦，因為而家做有啲遠，即係淡倉你嘅指示會放得遠啦，係可能放喺啲位都仲得嘅，但係佢有機會即係現貨可能殺一殺啦，但係點都好啦，個重點係納指出個方向啦，係講過啦，星期一即係出咗消息之後，佢係已經出咗邊㗎啦，上面係做咗假突破㗎啦，咁下方就睇黃線嗰啲區㗎啦，即係24、243啊，暫時係啦，再去到嗰啲位啊，再睇個底會究竟喺邊度啦。但係殺翻落去第一個底，即係第一個底就係呢啲位置㗎啦，兩個箭要接住啊，係千祈唔好睇呢條藍的線呢啲腳啦，我呢啲腳全部都係冇力嘅，係啦，呢啲腳係跛嘅，係啦就係咁啦。咁有啲朋友有啲分析或者有啲
我唔知嗰啲 channel 咩咯啦，總之我就話個市仲有得救嗰啲咧，我唔敢話唔係啦，但係自己小心啦嚇，做倉唔好呢啲位買啦嚇。如果你正股落翻嚟底部先買啦，係總之自己小心啦，係唔講太多啦。人哋可能佢個方法啱都唔出奇嘅，但係小心啦啊！我就忍耐下先啦，睇下即係佢企翻一啲好靚嘅位置之後向上打嗰啲 deep V 我先會再做倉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唔會而家貿然覺得頂得住就走去買咯。係支持位從來都唔係睇頂啦，都有句睇殺完之後 V 啊。你見到㗎？呢個都可以講啦，即係譬如你而家紅色線或者紅色線係之前嘅最近嘅一個底啦。咁佢殺完呢，但係其實都係期貨階段啦。咁佢都上面已經頂咗落翻嚟㗎啦。咁即係佢殺完佢 V 唔到嘅，咁佢可能喺度做個橫行嘅，係咁啊睇下點啦。但係都係啲大方向講就得啦，係大方向已經好明顯㗎。咁啊，納指係咁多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做反彈啦，現貨期段俾我哋估啦，就係咁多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大家自己小心啲啦，個市都幾錯，同埋地樣衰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有咩問題留言問我，或者有咩分享都可以話俾我知啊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